139瑤柱。睇下嗰隻就濕啲，149。哦，呢個就濕啲。咁佢哋呢度鋪頭咧，梗係好啦，仲可以幫你包裝埋，咁送禮就適宜啦嘛。你睇下我哋落咗少量啫，都仲有咁多，我可以同大家保證一定食唔晒。哎，正宗大西北的牛羊肉啊！巷子里面第3家綠色的招牌啊，青藏高原的牛奶啊！我哋今日係嚟買，晚上就8點啦，依家。哦，啊，我怪唔得呢個鐘數咁多人啦。買啲牛肉啦。你話事啊？好啊，冇問題。今日咧同老婆過嚟買餸啊，順便買啲年貨俾個外母嘛。咁咧喺市場呢度啊，大多數都係用數碼支付嘅。點賣啊5收款2.6元。不過你要自己整喎。你識自己整咩？唔係佢整南瓜餅啊。幫我切2蚊就夠啦，攞嚟整南瓜餅嘅，自己玩下。個半。1斤都冇。你話夠啦咁，定二刀佢都話得啦。我又唔知有幾多。差唔多咧，阿姨，整下。啱唔啱？過幾日我唔過嚟噶啦。哦，咁咪唔過嚟咯。台花菜心，台山菜花，係。夠啦。好。個6。咁早幾日咧，咪去三水嘅，大家仲記唔記得？我哋喺嗰度咧係要俾現金嘅。好，咁我哋又匆匆買咗啲餸啦。今日我哋過嚟呢度其實主要唔係買餸嘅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過對面康泰湯料嗰度買一啲年貨翻去俾外母嘅。咁因為每年咧，我哋大年初2咧都係要攞啲嘢翻去娘家噶嘛。咁我哋會買啲米啊、油啊，又或者一啲海味乾貨咁樣翻去嘅。而家我哋就去買啲海味乾貨。咁點解過嚟呢度咧？因為呢度比較平啊，又當然近屋企。我屋企樓下咧都有一個市場叫做淘金市場，但係嗰度嘅價格咧極度之昂貴，選擇又少。有呢啲蠔豉幾靚，呢啲係139瑤柱。睇下嗰隻就濕啲，149。哦，呢個就濕啲，咁應該係貴嘅靚啦。邊隻靚啊？呢隻啦，呢隻乾身啲係咪？哦，呢個139。係啊，呢隻呢兩隻你睇下俾我睇。呢隻同呢啲產品一樣。好濕嘅。唔同㗎，咪講。呢種係。呢隻原價169嘅，依家特價。攞嗰個袋打包係。俾阿媽嘅。呢個冇味嘅，嗰個有味嘅。呢個冇味㗎。哇！呢度仲有好多魚肚賣喎，不過通常我哋係唔會買呢啲魚肚翻去俾阿外母嘅，而大多數咧都係買呢一種可以煲湯嘅料啦，譬如話呢啲竹笙啊、冬菇啊咁樣咯。咁佢哋呢度鋪頭咧梗係好啦，仲可以幫你包裝埋，咁送禮就適宜啦嘛。而且咧有時候買翻去俾自己屋企人，表面功夫要做，但係唔使咁多噶嘛，係咪？我再買斤冬菇、花菇。邊隻靚咁？我要呢隻得唔得？呢隻？呢隻就可能差啲。哦，呢啲79。要半斤
斤啊？輕稱啊半斤啦誒，唔知嚇，淨係得個蛋。唔知啊，唔知。你哋翻到去又冇咁密咧，又冇煲咁多湯。唔係煲湯蒸雞啊嗰啲。哦，我呢個蒸雞好食喎。哦，79蚊9毫一斤，80蚊唔到，蒸雞好食。你中唔中意食呢啲雲耳蒸雞嘅？你中意食雲耳蒸雞嘅咩？5斤幾啊，3斤幾啫，呢對係。5斤幾啊？係啊，我哋主要都係放喺 YouTube 多。係270蚊。係啊，芳村。慢慢，多謝你。慢慢多謝你啊。我認到佢把聲。276。哦。好方便啊！OK，咁我哋買完年貨咧，我哋又嚟食嘢啦。我同大家講下我哋買咗啲咩年貨先。首先第一個係呢一個呢個叫做冬菇，我差啲講咗。呢個係瑤柱，咁瑤柱嘅價錢咧係139蚊嘅。呢度係1斤，即係0.5千克啦。佢用個袋裝住，幾靚嘅。然之後就呢種係已經預先包裝好嘅腰果啦，腰果係43蚊9毫，呢個咁大包，佢圍到係87蚊1 kg，即係呢度係0.5 kg 即係1斤啦，我哋叫做43蚊9毫。我買得腰果就冇理由唔買冬菇啊嘛，冬菇蒸雞好食啊！冬菇蒸雞嘅價錢咧，呢個叫中花菇，39蚊9毫，sorry 係59蚊9毫嚇，咁即係60蚊啦。呢一大袋，亦都係1 kg，佢全部已經包裝好晒嘅。因為我哋同個店員講咧，我哋都係要1公斤嘅。除咗呢個腰果除咗呢個花菇以外咧，其實其他都係散裝執出嚟稱嘅啫。咁最後當然仲有呢個雲耳，個女話咧佢最中意食雲耳蒸雞嘅喎。呢個雲耳蒸雞咧。唔係呢個雲耳咧係33蚊2毫，呢個係唔夠1 kg，係0.2 kg，即係4兩嘅啫。因為雲耳比較輕稱嘛，所以就淨係要4兩就夠噶啦。咁我哋總共咧就使咗270幾蚊、280蚊有找，咁買咗4袋嘢，其實咧都幾實惠嘅喎。如果係水魚雞，淨係嗰度咧已經夠啦。咁今晚咧，我哋食呢個餐，先嚟讀下餐牌先。好，又嚟到大家最期待嘅讀餐牌時間啦。咁呢個食為先咧，原來係一個好出名嘅餐廳嚟嘅。我記得咧，以前喺三元里啊，我外公咧住喺三元里嗰邊㗎。有時候啲親戚朋友翻嚟啊，或者同佢生日聚餐咧，都會去食為先。初先我以為呢個餐廳係自己一個鋪頭嚟嘅，原來佢係食為先旗下嘅一個分店嚟嘅。咁佢哋而家最受歡迎嘅主打嘅就係呢一個水魚雞煲啦。呢個水魚雞煲咧有1隻水魚啦，1隻土雞，圍到88蚊一煲嘅啫。真係一隻一隻。係啦，真係一隻一隻啊！當然啦，佢仲可以再加其他嘅蔬菜落去啦。至於蔬菜呢部分咧，我哋睇情況再講。水魚雞煲就唔算太貴啊，真係幾實惠嘅價錢。但係啲配料咧都正常價錢啦，始終呢度係比較接近環市路啊，各種嘅稍為貴少少。冬瓜25蚊。基本上馬蹄啊、豆腐都係20蚊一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決定要一個粟米啦。個女話中意食粟米喎，就咁定。今餐可能1嚿水落到樓啦，搞掂。咁嚟到呢個時間咧，就已經6點半啦。餐廳裏邊幾闊落啊，坐得。當然啦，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咁所以咧食客並唔係太多。好，咁我哋個煲就已經嚟咗啦。佢係成煲上嘅，下邊有一個 gas 爐啦。開嚟睇下先。原來啲水魚未等落去嘅，放咗少量冬瓜。我哋碟雞就嚟咗啦，真係成隻雞喎，800蚊。咁仲有水魚嘅喎，
水魚未嚟啊！水魚仲未嚟，88蚊喎。我哋原先仲以為半隻雞啊。好啦，我哋落烚雞啊。咁啊雞咧就要浸熟，慢慢浸熟嘅。啲靚嘅先。哦，即係食咗嗰啲靚嘅部位，最尾先至再落嗰啲爪啊。呢啲滑啊嘛。哦。啲雞嗰啲雞胸啊嗰啲就你中意就淥雞胸。嗯，得㗎，冇問題。好，等佢慢慢浸下先。好，咁啊雞就擺喺度慢慢浸。我哋先落咗一啲比較好味嘅部位。咁多冬瓜。你睇下，我哋落咗少量啫，都仲有咁多。我可以同大家保證，一定食唔晒。咁佢哋餐廳咧係有附送一碗啊，呢個唔可以叫一碟啦，一碗薑蓉嘅。呢度呢個薑蓉咧，其實已經俾我哋畢咗一半去㗎啦，仲有咁多。咁啊，除咗薑蓉之外咧，仲有一碗辣椒圈豉油啊，功夫都做得幾足㗎喎。哦，經過短短數分鐘，呢個雞已經慢慢浸熟，呢嚿可能未得住。翻少少啊！呢嚿咧係雞髀嗰部分嚟嘅，應該就未得住嘅，係咪？呢個再烚下先。哇！呢嚿就應該熟啦，啱啱浸熟嘅啫，睇下仲飆緊煙。哇！呢嚿好食啊！因為我食雞真係唔係好叻，都睇唔出。因為通常咧，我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啦。因為我自己咧淨係中意食雞胸嘅啫，所以對雞呢樣嘢咧，我係冇乜研究嘅。通常中意食雞胸嘅人都係叫做唔識食雞啊，係咪？試下先啊。嗯。你好就做雞背嘅。哦，個老婆話呢個叫雞背脊喎。咁啊呢嚿雞髀呢個咁大部分，哇唔得，仲有少少血。放翻落去。唔得唔得。放翻落去。因為實在太大嚿啦，大家睇下，呢度仲有少少血絲，都係擺翻落去穩陣啲。哇！真係險啊！啱先嗰嚿咧，其實喺 show 俾大家睇之前咧，我有一個剔係唔記得撈機，咁啊跌咗落台面喎，咁啊再拍過啦。一拍嘅時候咧，發現佢原來仲未熟，喂真係險啊！係成隻水魚嘅喎，88蚊喎，又有水魚又有雞，成日買都要啊！大家估下呢餐幾錢？我哋咧都唔諗住叫白飯㗎啦，131蚊。怪唔得食為先做咗咁多年咧，長盛不衰係有佢原因嘅。冇啊叫餸。等啲咩落去咧？等啲呢嚿啦。我決定啦，我等咗呢一剎落去，幾新鮮。呢啲可以寫包單啊，我幾唔識都好啊。呢一定唔係雪藏現湯嘅。啱先仲講緊呢隻雞係現湯嘅，肯定係隔離台嗰幾位阿叔咧。老食客老講究，呃到我呃唔到佢啦。呢隻雞咧 order 完之後，等咗都幾耐，起碼都20分鐘都有啊嚇。咁啊後邊嗰幾位阿叔咧猛咁吹喎，佢話：隻雞仲喺清遠啊，未嚟到嘅。梗係啦，人哋要湯雞啊嘛。哇！佢落咗一輪水魚落去啦，咁水魚就快熟啲嘅應該係嘛？水魚應該係唔會淥得耐嗰頭就過老，係咪咧？有冇得話好似上次咁樣？你食雞胸整到食雞胸加啲落去啦。咁佢咧鍋底裏邊仲有一啲冬瓜嘅，係啊，冬瓜都食得啦。哦，不過呢個冬瓜好熱啊，係咯，好熱啊。哦，咁啊再烚多下先啦。係啊，等佢滾一滾先啦。哦，咁啊係。逢年過節真係因住啲腸胃。哇！大家睇下呢個粟米。冧啦嚇，足足有2條粟米咁長嘅。嗱，呢個粟米嚟咗係2條咁大把。雖然睇上去，哎呀，其實都幾貴啊！老實講喺餐廳你賣15蚊係嘛？咁你話同外邊去新市啲市場比，咁梗係冇得比嘅，5蚊3條。咁樣比喎。咁你唔可以咁樣比嘅。但係即使係咁咧，即係佢哋功夫都做足嘅喎。即係雖然係即係餐飲業，蔬菜梗係要收貴啲嘅啦，但係起碼佢都俾2嚿咁大嚿。而且啲粟米睇上去都仲幾新鮮。我嚟到呢個鐘數咧，7點多啲啊，餐廳坐滿都有80客喎，又真係諗唔到喎。而且咧，而家比較接近年尾啊，附近可能有啲鋪頭仔啊，有啲小老闆啊咁請埋嗰啲員工過嚟啊，年尾再聚一聚咁啊，明年繼續努力啦嘛。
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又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？最終埋單係146蚊㗎。原來佢哋嘅茶位真係收咗5蚊雞，咁啊，但係即便如此都好啦嚇，大家諗下咁大隻雞，咁大條水魚，係咪？我哋仲食咗一半，攞翻去打包添。咁啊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嚟呢個餐廳嘅交通路線啦嚇。我後邊其實就係東風路啊，一路穿出去就會去到烈士陵園嗰個方向嘅。咁而喺我正前方呢，就係建設6馬路。如果喺淘金地鐵站 A 出口過嚟嘅話，步行大概10分鐘到啦，咁就會到達㗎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咁啊約定你，我哋下集見啦。哇！呢度燈都冇添，拜拜啦〜